Hello YouTube，咁咧今日係我第一次拍呢個 YouTube 嘅影片啦。咁樣咧，咁我今日就會嚟打呢個《聖詠之歌姬》。咁我就決定咧，已經決定好啦，就係用落坦隊去打啦。睇下先啊，因為落坦隊咧真係好穩陣咯，即係呢支隊係好穩陣咁樣過啊，完全係。咁好啦，準備開波。好，搞掂，入咗嚟啦。咁咧，即係打呢個聖詠之歌姬咧，真係我嗰陣時初打咧都覺得難嘅，即係打雙人機啊。咁咧，但係咧我試咗打呢個嘅落坦咧之後咧，係發覺原來即係打呢個關卡用落坦好穩陣啊。因為我之前打呢個咧都要即係打雙落機啊，可能我廢啦，都要食石啊，食一石到啦，係啦，1至2石啦，都要食咁樣嚟食。唉，冇人工。希望可以跌隻夜燃希俾我啦，我真係好想要夜燃希啊！好似係第6關出係咪？冇啦咁多 combo 嘅，仲有2關㗎。好想佢真係我真係好想要夜燃希啊！做乜嘢冇啦阻住咗我嘅 ？OK， 繼續。咁咧同埋咧，我會試下拍呢個叫依家新出咗嘅多人遊玩啦，咁樣嚟同即係可以睇下玩咯。我都唔係好識講，總之我會拍呢個多人遊玩嘅影片啦。我唔知點解突然之間覺得自己會死咗喎，最好唔好血啦，但係好險啊！開咗佢先，穩陣啲，冇嘢穩陣得過咁樣。喂，做咩啊？點解啊？點解你要咁樣做啊？可能咧，即係我拍出嚟啊，嗰個質素咧，同埋個速度啊，即係都可能會慢啊。喂，卡住嘅，咁樣咧，希望各位咧可以咧，如果有人識點樣整咧，真係要教下我啦，我真係實在唔係好要點樣整呢個嘅拍片呢啲啊，因為咧我都係第一次啫，其實。喂，唔係啊嘛，點解會卡咁耐嘅喺呢關度？唉，我自己轉珠呢個畫面都好慢嘅，因為應該同你哋個畫面依家嘅速度係一模一樣嘅，總之係好慢啦，就係。夜燃希啊！夜燃希咧失蹤啦。頂你啊！咁樣，好唔開心啊！佢居然唔出俾我啊！我已經打咗好多次啦呢個關卡，但係佢都仲係唔出俾我啊！咁我會好大件事啊！即係呢個關卡咧，已經出咗我唔知幾多次，好似有2、3次啦呢個關卡。我打咗咁多次，佢都仲係唔跌呢個夜燃希俾我啊！我已經打咗好多次啦，其實。哎呀！好啦，都差唔多搞掂佢。最衰都係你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下一關就係俾佢重置我啲 CD 機。
搞咗咁耐，最後都要重置翻。完全係因為肯定係因為我哋啲技能實在太強啦，而家肯定跟住 lock 咗，喂重新洗晒你啲技咧，令到你冇得用啲技。好啦，要重置啦，終於嚟到呢個畫面啦。咁樣咧，我可能一陣會採用呢個雷珠嘅方法嚟一陣擊到下一關嘅暗油。基本上咧2至3 set 咧都已經差唔多搞掂隻暗油㗎啦，即係2至3種暗珠啊。所以咧真係好穩陣嘅呢支隊。咩？好，搞掂啦，快啲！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啦，即係7粒啦，即係2組啦。等佢下一轉先，累多少少豬先。好，咁即係1、2、3一組，1、2、3一組，1、2、3一組。我唔搏佢，我等佢打我先。好嘅，跌多粒成。哇，慢得嚟都轉得唔錯，哇4組暗珠啊，哇秒殺啦，冇得輸啊，呢啲嘢邊有得輸嘅啫。哦3 CD 好，我哋盡情咁秒佢啦。水門應該就係1 CD 係咪？2 CD。喂，唔係啊嘛，唔係嚟呢啲咁嘅嘢嘛。喂，我話唔要接受呢啲咁嘅現實啊，好似打1萬幾咋，唔要啊，我唔要咁樣啊，唔好俾我死啊你！哦，超險咯！好彩頭先冇開水門，因為喂，咁玩我啊，雙子咧，有冇搞錯啊？啱好就喺下一關，咁樣咧，如果俾我嚟揀咧，會唔會咧？哇！頂你個肺啊！咁啊，食啦，我都冇乜所謂。對於石頭呢樣嘢嚟講，我冇乜所謂。頂佢個肺啊！搞到我要食啊！咁樣我變咗講嗰啲嘢冇說服力啊！即係又話呢支隊好穩陣，跟住但係要食石喎。我已經打咗好多次啦，點解今次會咁樣？哇！又跌卡啦！我唔要你啊，光燃氣，我要暗燃氣啊！靠下你啲隻暗燃氣俾我啦！唉，好辛苦啊，打呢個，好似打多2次先升呢喎。好啦，各位，拜拜！如果想 at 我咧，我都會喺下面嘅簡介咧寫返自己 ID 嘅。好啦，拜拜。